咁不如就再玩多鋪啦，再玩多鋪我哋5.32%啊，睇下有冇啲乜嘢特別先，都係照舊啦，由9睇起啦，咁啊逐個睇下有冇 single 或者呢個 lock candidate 啊。OK，六咧就有 single，亦都有頭先個 lock candidate 啦。咁啊做完之後咧，都仲係有個 lock candidate。6、5、4呢度啊，有個 lock candidate 啊。3 single，呢個都係 single 啊。呢度呢個唔係咁易睇到嘅。3、2、1有個 single，唔係1有個 lock candidate，lock candidate，一下就減咗好多。翻去9啦、8啦，8咧就有個 lock candidate，呢個都係 lock candidate 喎，咁咪變咗呢個 single 啦。咁啊，直接做啦，呢個 single。7好多 single 咯，應該完得晒，係啦。咁啊，見到個2噃，完咗個7就有個2啦。2咗之後咧，就有個 lock candidate 啦，就減咗佢啦。跟住見到有個5喺度喎，5之後上面有個3啊，3就完咗啦。隔離有個1，OK，都係 single 嚟嘅，呢啲都唔難睇啦，係咪？咁就大家望一望呢度咧，1616，咁即係呢個係9啦，因為我可以 matching pair 啊嘛。咁啊，跟住刪除埋啲1啦，做咗個9先，跟住做埋個5去啦，不如1616，咁我真係要刪除呢個1。咁就再望一望呢個啊，有個 matching pair 2529，即係呢個係4啦，呢個係4啦。跟住咧，你會見到啊，呢度有個6嘅 single 啦。咁好啦，翻返去9先，8、6、5、4，呢個係 single 嚟嘅，呢個 single 有陣時都會 miss 嘅，就係8，跟住就會諗好多嘢。其實咧，好多時候都未必需要咁複雜。呢個都係 single 啊，咁啊出到個6啦，因為1同6係個 by values 個 cell 嚟㗎嘛。跟住就見到個9啦，呢個都係 single 嚟嘅。咁就5咧又有 single 出咗嚟啦，5之後就會有個2㗎。好，做咗先。2啊，呢啲2啊，咁啊上邊有個5咯噃。OK，睇睇先，9、8、6、5、4、2、1，冇嘢啦，冇嘢減啦，咁啊應該減晒啦。咁啊睇睇有冇啲嘢可以都係逐行睇㗎啦，講真。24249啦，126 19241428冇啊，呢個冇啦，呢個冇。2824291428 1428，好多好難睇㗎，當冇先啦嚇。呢個冇啦，呢個冇啦，呢個冇。呢個冇啦，呢個冇啦。246、249、2469，呢個有冇咧？呢個咁鬼多數字嘅，點解？129、241414，好難睇啊！當冇先啦嚇。
有陣時啲咁多嘅嘢咧都唔係好想睇。我哋再望多次啊，98全部都係兩個兩個咧，就夾晒喺中間咯，係嘛？咁就睇下先啊，4就5粒，2佢哋都唔多chain。我感覺呢個鎖咧係咯，呢個鎖唔係 chain 嚟喎，呢個鎖應該係我係會唔會係有個 XY ring 啊？我哋望一望啊！我哋而家聚焦喺啲1424咁，有冇12啊？冇12噃。咁4524有冇25喺度啫噃？呢度有個24452424242814，睇下先咯，1424。141928，喺呢度試下咯。呢度試下係咪一個 XY ring？其實對 XY ring 咧，老實我真係唔係好熟。不過試下咯。即係譬如如果呢個係2，咁就呢個係4啦。咁即係呢站唔係4。咁如果呢個係4咧，咁唔關事啦。咁即係咁即係5咯。唔得。咁如果呢個係2咧，try 下先啦而家。咁即係呢個係2啦。咁如果呢個係5咧，呢個係5。呢個係5，咁即係呢個係4，咁即係呢個係2，咁呢個係4。咦？咁如果呢個係2嘅時候，呢個係4，咁呢個係5。睇睇啊，睇睇有冇啲嘢可以減到先。4個5咧？個5咧，4。如果呢個係2，呢個係2，呢個係5嘅時候，咁即係呢個係5啦。4就唔知。咁調返轉啦。如果呢個係5嘅時候，即係呢個係5。哦，冇喎，呢個冇得減嘅喎，咁即係唔係 XY ring 喎？咁我又唔覺得係 X chain，咁唔通係 XY chain？XY chain 就要啲時間去搏下啦。真係唔係咁易搏到，同埋有啲嘢減到先得㗎。咦？黐一線啊！呢度咧其實係有個 triple 1242414，自己睇咧睇漏咗，所以我可以刪除呢度嘅124嘅，刪除咗先，係咪？124啊嘛，嗱，呢個係1242414，咁咪124咯，所以我可以刪除呢個1。呢個2同呢個4，所以咧有陣時咧就係要做好啲基本功咯。成日話啲基本功咧做唔好咧，就喺度諗其他嘢咧，就其實就係唔需要。完未啊？仲未完咩？完咗124都仲未完，睇下先啦。
124都未完，好似真係未完喎。OK，咁啊，再望下有冇其他啲嘢先。我哋望多次啊。咁啊，而家12424呢度，咁啊6956啊 OK 嘅。打橫呢1919，咁即係可以刪除呢個1啦。呢個係 trip，呢個係一個 matching pair 嚟㗎嘛。刪除呢個1 OK。咁啊，繼續睇下先。用啲最簡單嘅方法呢，其實係應該有機會做到嘅。唔好成日諗啲咁複雜嘅方法。24624冇啦，呢個冇事，呢個一定冇事，呢個一定1919，呢個都 clear 咗啦，冇咯喎，都真係應該冇喎。24626，因為要睇下咧，真係要 clear 晒咧，clean 晒先好諗其他嘢。呢個 box 有冇啲咩咧？有冇啲嘢可以再減啊？應該都冇啦。好啦，當佢完啦。咁就 OK，咁啊再望多次啦。而家咧就似有啲嘢可以減下啦。即係有啲 chain 可以諗下咯。譬如呢個頭啦 strong link，咁啊都係 strong link 啦 weak link、strong link，咁即係我係刪除呢個4啦。一係呢個4，一係呢個，咦唔係喎，呢個唔係 strong link 嚟喎，嚟一次 strong link weak link，唔得喎，原來呢個都係一個，咦咁再試下繼續，譬如 strong link weak link strong link 去到1啊 weak link strong link weak link strong link， 係有嘅，因為呢個4係呢個4，但係咧冇嘢減到啊，所以好。雖然呢個係一個 valid 嘅 XY chain，但係冇乜用啊。好，睇下個2先，我哋有2諗唔到1咧，1全部都係啲即係兩個嘅可能性。如果我哋可以諗到依個同依個，我就可以刪除依個啦，得唔得？試下，譬如1同4去4試下咯。XY chain 啦，嗱1去4啊 strong link weak link，去唔到 strong link weak lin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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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trong link 啊頂！我諗住去依個1喎，所以都係唔得啊。咁我覺得唔好諗 XY chain 啊，太複雜。我哋不如睇下會唔會有返個 XY ring 先，又睇睇啦。而家因為少咗好多數字啊，即係好多都係 by value cell 嘛。我哋望多次啊，2414，咁有冇12啊？冇12，冇12真係唔係啦。咁1959有冇15啊？又冇15喎，咁即係唔係啦。咁4524又冇25噃。4969有冇46啊？
都冇46，咁即係都唔係噃。26、25有冇56啊？都冇56。咦？14、19又49喎。呢度如果14咁即係9啦。好，試下先，試下咁啊！即係如果呢個1咧，呢個係9，咁即係呢兩個唔係9。咁跟住咧，如果呢個係4咧，如果呢個係4，1、4、9。如果呢個係4，呢個係2，刪除唔到9嘅。本來我諗住刪除到個9，咁即係唔係9啊？咁啊，再試下咯，試下呢個係1。如果呢個係1咧，1、4、9。如果係1，咁呢個係4，咁即係呢兩個唔係4。咁如果呢個係9咧，咁呢個係4，咁即係呢兩個都唔係4。OK，終於揾到個 XY wing 啦，即係呢兩個唔係4，咁即係呢個係4啦。好，咁啊應該都真係可以解決到個鎖啦。唉，我做咗幾次，即係有陣時 XY wing 咧，有陣時好易睇，有陣時咧就都未必咁易睇，即係未必咁易揾到嗰個 ABC 嘅 C 咯，仲要練習下啦。咁啊，好啦，最後都完到嘅一個唔係咁 perfect 嘅，唔係咁 smooth 嘅 perfect 應該咁講。咁啊，好啦，就咁啦，拜拜。